交換天氣地圖。哎呀，日日都落大雨，落極都唔完嘅，悶死人啦！大雄，小夫打電話嚟搵你啊！嚟啦！點啊，小夫？喂，大雄啊，你嚟一嚟我屋企啊，有啲好得意嘅嘢俾你聽下。啊，有啲好得意嘅嘢？我知下你啊，究竟係啲咩得意嘅嘢啊？你快啲攞俾我哋睇下啦，小夫。唔好咁心急，咪咁樣催我啦，即刻攞俾你哋聽。Hello 啊，係我之前去夏威夷旅行嗰陣拍嘅 video 啊。你講好得意嘅嘢，就係呢一段錄影帶啊！冇錯啊，你睇下見唔見啊？蔚藍嘅天空，雪白嘅雲，仲有燦爛嘅陽光。日本日日都落雨濕立立，同夏威夷真係好唔同噶。你哋有機會嘅話，一定要去夏威夷享受下日光浴喎。不過我睇你哋都係冇錢去嘅啦。哼，啲咁嘅嘢都叫得意啊！呢個小夫真係啊！咁咪係咯，分明就喺我哋面前晒命。但係夏威夷嗰度咁好天，去嗰度旅行一定會好舒服嘅啫。有機會我都好想去啊！夏威夷有咩咁巴閉？我就覺得唔好玩啊！大雄你點啊？冇事啊嘛？我今日真係好黑噶。你仲嫌我唔夠多嘢做咩？嗌咗你出去玩嗰陣小心啲，唔好整污糟啲衫噶啦。對唔住啊，呢排天氣唔好，日日都落雨啊！就算我有時間洗衫啊，啲衫都要等好耐先至乾。你而家仲搞到咁樣，再整污糟啲衫褲嘅話，就冇得俾你換噶啦！記住小心啲啊！媽媽呢排心情好差，我之所以搞成咁，都係因為嗰個小夫啊！大媽，去夏威夷你幫下我啦！去夏威夷啊？係啊，蔚藍嘅天，雪白嘅雲，仲有燦爛嘅陽光，我一定要去人間嘅仙境夏威夷啊！哎呀，而家真係怕咗落雨啊！你又唔可以咁講嘅，不嬲梅雨天都係咁嘅，你有乜辦法喎？點會有梅雨天啊？就係因為有呢種梅雨天，我哋食嘅稻米同蔬菜先至會有好收成。仲有啊，如果唔落雨，咁大地就會乾旱，到嗰陣時，我哋連水都冇得飲啊！你講嘅嘢我都知道，但係日日都咁樣落雨嘅話，真係好難受咁啊！好啦，既然係咁，就等我幫你整到呢間屋嘅範圍好天啦！啊！我應該有其中嘅法寶嘅，交換天氣地圖。你攞個地圖出嚟，究竟有咩用啊？呢件係先進嘅法寶嚟嘅，佢可以將夏威夷嘅晴天移到嚟呢間屋嘅範圍噶。真嘅？點移法啊？首先要寫清楚你想要邊度嘅天氣嚟做交換，跟住就移呢個圈，而家將佢圈住夏威夷呢度，搞掂啦，大雄，你睇下窗外邊啦。啊！哇！我哋呢個範圍真係好天啊！哇呀，好犀利啊！哎呀，點解咁熱嘅？而且仲開始有少少寒添啊！咁都唔出奇啊，因為呢度變咗天氣好熱嘅夏威夷啊嘛。啊，係喎，雖然係熱啲啊，不過天氣咁好，個人都舒服啲啊！係咪好中意咧？係啦，叫埋靜香嚟玩，佢就會好開心嘅啫。哎呀，真係奇怪啦，點解突然之間咁熱噶？哦，哎呀，點解只係得我呢度一滴雨都冇噶？哎呀，唔好講咁多咯，快啲趁呢個機會洗衫先啦。大雄喺電話度話可以享受到夏威夷嘅天氣，究竟係點樣嘅咧？點解淨得大雄屋企嘅範圍陽光普照嘅？喂，靜香，你快啲上嚟先啦！係。哇，只要有陽光，啲衫咪一定乾得到啦。咩話可以交換天氣？就係用呢一幅地圖。而家我哋呢度已經換咗夏威夷嘅天氣啦。原來係咁嘅，呢啲咁嘅天氣真係令人覺得好舒服啊！我都話啦，唔止換咗夏威夷噶，總之你想換邊度嘅天氣都冇問題嘅。舉個例啊，呢度。哎呀，要快
快啲手啦！哎呀，大意成咁嘅，唔可以咁嘅，大雄。如果你亂咁放個圈嘅話，會出事噶。對唔住啊，我都係想要陽光。哎呀，點解今日嘅天氣咁古怪噶？到你揀啊，靜香，你想要邊度嘅天氣啊？我好想試下南極嘅天氣啊！吓，你話南極？點解揀南極啊？係咁嘅，其實一直以嚟我都好想睇下極光有幾靚啊！想睇極光？好啦，哇，好靚啊！點解忽然之間咁凍嘅？咁樣又真係幾浪漫噶喎！南極真係南極啊，真係好凍啊！嘿嘿，睇嚟都係換個第度嘅天氣好啲啦。係啊，原來瑞士山區嘅天氣一樣係咁舒服噶喎！空氣仲好清新添啊！點解會咁嘅？哎呀，淨係大雄屋企嘅範圍好天嘅。喂，小科，大雄，點解會咁樣噶？夏威夷嘅天氣都唔錯，但係原來瑞士嘅天氣都一樣係咁清爽噶。切，呢個咁嘅大雄，成世人冇樣叻，最叻就係用哆啦 A 夢嘅法寶嚟交陣啊！喂，小夫，胖虎，你幸運啊，小夫，我有咗隔離區嘅小學足球隊，聽日一齊打友誼賽啊！但係天氣報告話聽日會落雨喎。你放心啦，只要喺窗口紮多啲祈求天晴嘅公仔咁咪得咯。所以聽日你都要嚟幫手咁啊！哎呀，係啦，想聽日好天咧，應該揾哆啦 A 夢佢幫手啊嘛。揾哆啦 A 夢佢幫手，咁又係喎。求下你幫我啦，聽日一定要好天，淨係你有辦法噶啫。不過我唔想參加呢場足球比賽喎，所以最好聽日仲係落雨啦。咩話？我嚟俾你打正選，你而家竟然喺度潑我哋冷水啊！係咯。但係咁喎，大雄啊，你唔好咁講啦，聽日要打好啲噶，到時我會幫你打氣噶。真嘅係咁，我聽日就要落場啦。你睇佢幾現實啊！咁聽日係靠晒你噶啦。我哋聽日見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就呢一度。我要行呢一步啊，好啦。大雄啊，你爸爸今日唔記得帶遮翻工啊，你拎把遮去車站度接佢啦。就拜託你啦。人哋捉緊棋噶嘛。有啦，咁嘅情形應該揾地圖幫手。你最醒就係今次啊！地點係車站嗰度同屋企之間嘅路。跟住咧，將某個地方嘅好天氣換過嚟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呢場雨咁大，行翻去一定變落湯雞。咁嘅？點解淨係得呢條路好天嘅？其他地方都落雨嘅？我翻嚟啦！爸爸，你翻嚟啦？啊？係啦，爸爸，你翻嚟嘅時候冇落雨咩？就係冇落雨，其他地方都落緊好大雨，就係得呢條路冇雨喎。哎呀，今日嘅天氣真係古古怪怪啊！大件事啦！我叫過你2日之前嗰晚就冇晒要用嘅嘢噶啦。你估我唔知咩？講又講啊，係咪交換咗天氣啦？我尋日應承咗胖虎噶，一早搞掂晒啦，你自己睇下啦。總之天氣嘅嘢你唔使擔心咁多。嚟啦，我哋行啦。哆啦 A 夢嘅法寶真係犀利啊！咁都可以整到好天喎。咁多位。我嘅最好朋友，你真係整到成個球場都好天，我心情開朗晒。其實呢啲只不過舉手之勞啫。咁好啦，呢場比賽我哋一定要贏啊！係。嚟啦！大雄加油啊！計心機努力噶。哎呀，呢張世界地圖嚟噶噃。哎呀，估唔到呢個大雄啊咁主動學習喎，咁嘅？點解有個圈噶？好嘢，胖虎，快啲啊！細細話我幫人忙啊！好啦，人哋睇住你啦！
咁特別嘅？呢個圈到底係做乜嘢嘅咧？哦，啊，嚟啦！會有埋龍捲風㗎！快啲搞掂佢啊，大雄！救我哋啊！我都唔知發生咩